係，佢有女友 holiday， 乜都夠膽死，除咗睇醫生。你睇未啊？喂，你冇事啊嘛？嗌咗去睇醫生噶啦，都唔係第一次噶啦。唔使啦，我怕煩啊嘛。要排咁耐至睇到，不如我哋去完韓國玩先啦。玩？你玩緊命啊！就係條命咁緊要啊，先唔可以嘥時間。何況都唔知等到幾時。總之好翻先去玩啦。煩死人啊！就算我好翻，睇怕我哋關係都唔會好翻噶啦。喂，先生你好，呢度係津一醫護熱線，有咩幫到你？我女朋友唔舒服啊，想要去見醫生。冇問題，2小時內會通知你預約咗津一網絡醫生嘅時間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快啲睇，快啲好，然後一齊滑雪啦。你話㗎 ，Go Go Go！呢個情形咧都發生咗幾次啦，個病情咧可大可小嘅。咁我建議你盡快咧入院做一個詳細嘅檢查，早診早治，我哋咧就會對症下藥。吓？咁煩？你唔使擔心，我哋係以病人為本噶嘛，我哋有專業嘅團隊全程幫你安排，方便你入醫院噶。咁真係要快啲喎。好啦，我即刻幫你安排你上去間醫院啦。好在津一嘅網絡醫生清楚邊間醫院最快有床位，即刻就幫我安排到做 body check 啫。梗係啦，你睇下，成村人服侍你啊，小姐。就得啦，仲 check？你買個 plan 冇自付費㗎，付衛已經幫你找晒數啦。哇！真係拍下 pat pat 就走得？喂，見到佢哋咁開心，全靠阿 Sam 識得揀富衛嘅津一站式專業醫護管理服務，專為好似佢哋呢啲咁熱衷展現生活熱誠嘅人而設。只需一個電話，就會有專人為你安排好醫生，進行診斷、入院、出院，甚至覆診。同時，我哋嘅團隊為你提供優越代辦住院手續，仲有優質高效理賠程序，同無憂出院免找數服務，完全唔使為瑣碎事操心，俾你更快、更好嘅選擇，安心繼續投入精彩生活。